佢哋真係連城堡都砌得出嚟噶喎！哇，好大個！哇，你哋點砌出嚟噶？我呢，上堂就真係從來都冇浪費過時間嘅。我初中嗰2年就係用上堂嘅時間睇晒成套金庸。哼，食糖之類就當然係小兒科啦。而最壯舉嘅事蹟就係我同我以前嘅一個鄰居一齊利用上堂嘅時間砌咗座城堡出嚟。我同呢位鄰居一開始並唔係好熟，一開始我哋全日都尷尬咁樣。係多多指教。係多多指教啊。哇，你畫得好靚喎！原來你都中意畫畫噶。你平時中意聽咩歌噶？我成日都聽埋晒啲老歌。咦，我都係喎，我好中意 Mr. Postman 嗰啲歌。我都係喎，iPod 成日長碌佢噶。我哋心靈相通啊！多多指教，多多指教啊！就係咁，我哋由一開始上堂喺度玩畫畫接龍，然後慢慢就開始又接字。我哋不斷接咗一啲小方形出嚟，然後慢慢又砌咗座城堡出嚟。哇！佢哋真係連城堡都砌得出嚟噶喎！哇，好大個！哇，你哋點砌出嚟噶？唉，呢年我嘅數學成績跌咗2個 grade 啊！畢業嘅時候，我哋決定偷偷將座城堡放咗喺 art room 入邊。喂，而家冇人啊！去搞掂啦，快啲走！唔知老師最後有冇抌咗我哋座城堡呢？如果大家中意呢個 channel 就記得 subscribe 啦！